最美的人，分享每個夜晚。这样陪你征服，切斷了所有退路。But I'm the creep. I'm the weirdo. 好得都有點荒誕，連推搪都是真。Can't you see you're the one for me？ 時局在變化，但我不怕。匆匆光陰遠去，想最壞，情懷未變化，像那琥珀，留一刻的燦那。能一邊擁抱人，一邊被人擁抱，難得跟這個人共同終老。大家其實都好高水平，有啲都即係比我想象中唱得更加好，即係更加放啊！希望入咗決賽嘅同學仔就真係當係一個表演，即係大家一齊做一個 show， 然之後真係享受呢個舞台，因為其實有表演嘅機會唔係好多嘅。香港嘅呢個全港性嘅一個校際歌唱比賽，其實我係好羨慕嘅，因為當年我喺澳門讀書嘅時候呢，其實就冇一個咁樣嘅統一性嘅一個歌唱比賽，所以我一定要過嚟支持下嘅。其實有好多已經係專業水平㗎啦，我覺得，所以係幾頭先我自己表演嘅時候呢，自己都要打醒12分精神嘅，即係有嗰個比賽嘅感覺啊，同平時表現唔同咯，即係有一個想同大家比拼嘅嗰個心情喺度，係。咁我就鼓勵每一個參加嘅人啊，即係入到決賽嘅時候 ，enjoy， 盡量去發揮。This is your show， 係你嘅 show time， 盡量去忘記所有其他人壓力同埋人哋嘅眼光，去做好自己 ，enjoy 個舞台，呢個係最緊要。港專全港中學校際歌唱大賽2014 3月30號3月30日，沙田鄉議局大樓大劇院。沙田鄉議局大樓大劇院啊，到時見。到時見啦，到時見啦。